大家好，我係 Wave Winner。呢一個係我呢個投資 channel 嘅第一段片。咁啊，呢段片咧想講下呢個 channel 係關於啲乜㗎啦，同埋講下我點解要開呢個 channel。呢個 channel 咧想講嘅咧就係關於投資嘅嘢。咁投資方面咧好多種啦，咁我都會集中講係關於股票投資。而股票投資方面咧，我會講多啲咧係技術分析。如果想聽嗰啲小道消息啊、市場近況啊嗰啲咧，呢個 channel 就會少我講嘅。咁啊，其實咧股票市場咧，咁我哋都知好多時係人為消息主導啦，或者個市場情緒啦，咁啊世界大事啊，呢啲都會影響得個股票市場好緊要嘅。但係好多時咧，我哋覺得哇好混亂喎，究竟我哋應該點樣買股票啊？咁咧呢啲時候咧，我哋需要做一啲更加理性嘅決定啊。咁理性決定咧就唔應該有呢啲市場啊、壞消息啊、好消息影響嘅，因為其實咧，如果你玩得耐都知啦，好消息咧人哋係出貨啊，壞消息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都係入貨嘅良機。咁理性嘅決定咧都要有啲根據嘅，唔可以亂咁聽到壞消息就買啦咁樣，咁亦都係個風險度好高。咁所以咧，我呢個 channel 咧就會解釋多啲技術分析呢樣嘢嘅。其實咩叫理性嘅決定咧？喺股票市場，咁我哋買嘅股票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就係公司營運啊、公司嘅盈利啊、管理階層啊點樣營運間公司，呢啲咧都係喺背後主宰住咧股價上同跌嘅因素。咁啊，由於而家咧科技嘅發達啦，咁我哋做技術分析咧都比以前容易做好多。喺網上邊咧好多渠道都要獲得相關嘅資訊，咁啊好多仲係免費嘅添。咁我呢個頻道會集中講技術分析啦。咁我自己最中意嘅技術分析咧都唔多，其實咧真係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咧，睇到你暈啊！但係咧有用嘅嘢咧就唔會多，亦都係好簡單嘅。咁咧我遲啲咧會逐條片咧介紹俾大家知技術分析包括啲乜嘢。咁咧之後而家會講下點解我會開呢個頻道咧？咁因為咧我都知道其實咧 YouTube channel 咧着重嘅咧都係分享知識，而知識咧係好寶貴啦。亦都係無價嘅，我自己就覺得咧，知識咧係唔應該收費嘅。咁啊，最重要咧就係咧，當我分享知識嘅時候咧，我自己都要不斷改善我自己嘅知識啦，我自己識嘅嘢啦，同埋系統啦，鞭策我自己咧去進步。咁分享下大家成功同埋失敗嘅經驗。咁呢個都係我開呢個 channel 嘅最終嘅目標。咁啊，投資嘅方法好多啊，頭先都講過。咁啊，學海無涯，唯勤是岸。咁我都會努力咁啊，同大家分享嘅。如果咧你聽到一啲咧，即係呢個方法唔啱聽啊，咁啊多多指教啦，同埋見諒啦。如果真係大家唔啱，投資方法唔同嘅，咁啊你都可以去睇其他啱睇嘅 channel 嘅。咁啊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